Hello，大家好，係 Rayma HTC 10嘅 Boom Sound，今日就一條片簡單同大家睇下，佢都係雙喇叭，但係機身正面頂部嘅負責中高音，底側嘅負責中低音，好特別，各自都有 amplifier。到底兩個喇叭嘅分別係咪真係咁大？我睇到呢部機發布嘅時間就好有興趣，咁今日就要撳住佢嘅低音喇叭，睇下係咪真係音質上面兩個喇叭有分別。